想問爸爸。恐怖在線，返去舊時嗰度。今集返去舊時嗰度就直擊問米過程，全公開俾大家睇。靠我哋嘅童身落去拉個先人上嚟，直冠名葬嘅地方，甚至你俾埋張相，咁你點相都容易啲啦，係咪先？咁最緊要一樣嘢咧，就係唔好怕黑先嘅，多數都唔會問先人點樣離開嘅。驚嘅當然都會啦，因為請先人上嚟，始終都驚嘅。走嘅時候咧，我係全程都去唔到探佢。哇！佢想要食餅，佢想要食餅喎。問米，我淨係記得羅蘭咯。最重要就係想見翻我爸。阿爸係病，但係入醫院係醫好個病，而唔係死亡咯。都未確認到個先人係咪真係嗰位先人。咩事？咩事？30幾個。上咗30幾尺嚟，我逐個望，逐個揾。而家呢邊施工到喎。其實一收到你哋通知已經好緊張，但係直至到我再見到我爸嘅時候，我爸已經係喺醫院嘅停屍間。我係好想同佢講對唔住。你係咪有嘢想同我講啊？我點解唔係我？30年啦，